個窗可以望到明珠塔咯，不過我呢個位啱啱有一半遮咗。嗱，夜晚嚟睇應該會幾靚咯。謝謝。可以食得啦。佢咧頭先有人幫我撈咗麵啦，我食咗，好好食。呢隻蝦咧，凍蝦咧，我估唔到喎，好鮮甜喎。佢呢啲小配菜啲葉菜啊，都 OK 喎，又幾好味。係值得嚟幫襯下，麵同埋飯可以refill翻咯。嗱，我正話食完啦，有兩碗啦，咁你自己撈呢啲落，撈勻佢得啦。總括嚟講都幾抵，唔係好味嘅。呢個麻薯搞唔掂，你睇得晒，我要撈勻佢先得。有啲芋泥好香，睇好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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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嗱，睇下有冇好食先。撈埋好食喎，但啲麻薯真係好拉得好長，正。